Hello，大家好啊！好耐冇同大家閒談啊。咁咧，呢排咧都好多朋友過嚟揾我啦。由幾多月啊？5月係啦，5月咁啊，跟住有一班朋友啦，咁跟住唞一唞，咁啊7月就一次過有3班朋友過嚟，所以咧就中間可能有啲片咧就冇啊，因為冇去玩。咁有去玩嘅都有拍嘅。咁都係啦。天時太熱啊。暑假咁啲朋友又可以過嚟揾我啦，但係就相對地暑假去嘅地方可能都有局限啦，因為太過熱啦。咁好似啱啱我放咗上去嘅桃園啦。我哋去近近地嘅桃園啦，因為啱啱落完高雄咧，個高雄實在頂唔住，太熱啦，實在係咯，我簡直覺得係死亡之旅。咁咧，仲要係誒個塊面咧就中咗招啊！因為天氣太熱啊，咁我啲皮膚又唔係太好啦，咁就急性嘅皮膚炎。咁咧就係因為天氣太熱，咁我可能就係去完奇津咧曬完之後就極速咁樣就爛嘴啊，喺啲嘴角位啊，喺啲眼皮啊、眼底啊，咁啊去咗睇皮膚科。咁咧皮膚科嘅醫生咧好專業。咁咧仲要係哇極快咯，我冇諗過睇個皮膚科可以咁快。咁可能我琴日去嗰陣時咧，都相對少人。我一入到去其實一掛完號，我個 pat pat 坐咗落張凳度，諗住篩翻啲嘢，一擠翻啲嘢就已經嗌我啦。咁見埋醫生啦，攞埋藥啦，係極速。我諗係唔需要20分鐘我就走得咯，係啦，好快。咁同埋醫生都好專業啦，因為佢又講俾我聽究竟發生咩事嘅。咁啊，佢問我有冇換過化妝品啊、護膚品啊，有冇用過一啲刺激性嘅面膜啊，都冇嘅。咁跟住佢就問我啦，你係咪去過一啲好熱嘅地方或者好凍嘅地方咁樣？我話係啊，去咗好熱嘅高雄啊。咁啊曬完之後就起啦。咁佢就話呢啲急性嘅皮膚炎咧，多數都係會生沿住啲眼嘅側邊生，同埋個嘴嘅側邊生，咁啊全部中晒，係啦。咁啊好醜樣啦。咁今日就叫做好翻啲啊，都好快啲藥。食咗藥搽咗藥膏咧，就好快退嘅，就冇再甩皮。咁咧係唔痕嘅，但係就齋甩皮啊。好醜樣。咁啊掛住玩啦，玩到塊面爛埋啦，食好多嘢啦，肥咗幾磅啦。要努力減肥啦。啲朋友走咗之後就要晚餐就要絕食啦。咁今日咧又同啲台灣嘅朋友啦，就去咗飲茶，去咗淡水飲茶啦，行淡江大橋啦。咁之後就又次亂咁碌啦，咁啊碌咗去富貴角燈塔。咁但係實在太熱啦，我哋冇辦法行到去，已經頂唔順，4個人都一齊嗌投降，走啦走啦，頂唔順啦，燶啊就嚟，因為冇裝備。我哋係飲完茶諗住去行下嘅啫，點知係熱到不得了，最終就去咗淺水灣。喺淺水灣度飲杯咖啡啦。行下走下咁啦。咁咧我哋係完全即係佢哋知啊，我唔知啊。原來喺新北市咧就有淺水灣同埋呢一個白沙灣嘅喎。係啦。咁相對咧個海岸咧就一定係比香港靚㗎啦。咁但係香港都有佢自己嘅特色嘅。咁我今日好慶幸咁樣喺淺水灣度飲咗個 high tea 啊，係嘛？不過係新北市嘅淺水灣，唔係香港嘅淺水灣。咁其實都沿岸好靚啦，其實都唔使講㗎啦，個個都知道台灣嘅沿岸都好靚嘅。咁同埋我最中意睇嘅都會係雲啦。佢啲雲咧係成日都好多唔同嘅變化嘅。好得意，好似頭先我拍過一段片啦，咁就未放上去。
係成條好似橋咁長嘅，係啦，咁又見到彩虹啦今日，咁啊不過喺架車度影唔到，咁好好彩呢幾日都成日見到彩虹啦，咁啊哇本身熱辣辣嘅，跟住翻到嚟林口呢邊咧就突然間落大雨啦。咁咧，因為曬得好緊要咧，個地下好熱，跟住佢一灑嗰陣雨咧，成個地下咧，我哋好似去入咗仙境咁，成個地下都蒸緊有煙咁，啲煙就升上嚟，未見過，係啊，好神奇，好詭異啊！咁啊好多嘅景色咧，其實喺香港都睇唔到，喺呢邊就哇人哋台灣人會覺得白痴，未見過咁蠢嘅你。咁其實香港有嘅嘢咧，就呢邊可能冇啦。咁呢邊有嘅嘢咧，香港亦都未必有啊。咁啊係啦，咁就希望可以多啲地方同大家去下啦。咁剪片嗰度就相對比先前剪得好咗嘅，但係可能都係好隨意啊。我去親邊都好隨意，就冇乜點樣搜集啲資料啊去講咯。咁但係事後咧，我都會喺下面嘅描述欄嗰度咧，都會寫翻嗰度喺邊度啊，幾時開放啊，有啲咩睇。咁大家可以喺下面嘅描述欄咧開翻嚟睇啦。咁都嚟緊會都係亂咁走啦，都係亂咁走，開架車亂咁走。咁嗯，會去邊咧？我都唔知。咁我就係知咧，我老公啊，我老闆咧，佢啱啱咧，我哋因為亂咁走咧，去咗新北市嘅公寮區，咁咧就係一個北海岸，好靚。咁啊就係咁樣亂咁碌之下咧，就喺公寮區嗰邊咧，就揾到一個大鎖。咁咧呢個人咧就非常身痕啊，因為佢成年幾咧冇潛過水啊，咁所以佢即刻就已經埋去抄牌，咁啊問人哋啊有冇得潛啊，幾錢支樽啊，岸潛定船潛啊，可以幾多人包一隻船啊咁樣啦，咁咧好快速咁樣咧，佢就喺啱啱過咗個星期六咧，就已經岸潛咗一次啦。咁都叫落下水啦，因為啲裝備實在太耐冇掂過水啊，咁所以佢都希望可以試翻啲裝備有冇問題，因為佢報咗呢個 dive shop 搞嘅澎湖嘅一個船潛，就3日2夜嘅，就會喺船度瞓埋，喺船度潛埋咁樣嘅，咁佢就話佢自己都未去過澎湖啦，咁好想試下去澎湖度潛啦。咁佢去綠島咧都去過幾次㗎啦，咁佢諗住試下去澎湖睇下又會唔同嘅景色啊，有啲咩嘢可以睇啊，咁啊到時睇下佢有冇啲精彩嘅嘢話到俾我聽，我又話俾你聽啦，係啦，因為佢自己部360咧都仲未有潛水學啊，唔知道可唔可以趕得切個潛水學嚟咧帶落水。咁如果帶落水嘅話，就可以俾大家睇下啦。其實台灣嘅水咧好清嘅，咁但係佢就話俾我聽，佢今次星期六去潛嘅岸潛喺呢一個新北市呢度潛咧，咁就佢話水係清嘅，但係就唔夠綠島咁靚啲水，係啦，咁啊接住8月睇下佢去澎湖咧就有靚唔靚啦。咁樣咯，咁係啦，佢太耐冇潛水啦，都都身痕咗一排嘅，咁啊冇諗過佢一打完卡同人哋問完啲資料之後就即刻嗱嗱聲星期六走去潛啊，係啦，咁啊好靚嘅海岸啦，其實都係我哋嚟台灣嘅原因啦，佢好中意海啦，好中意玩啊，好中意玩電單車啊，環島啊，踩單輪啊。踩單車啊，咁佢都好多活動嘅，咁我可以多啲嘅 me time 啦，係啊，咁但係如果佢冇去玩嘅話咧，我哋都會亂咁走啊，周圍走啊，好似今日咁樣亂咁走，飲完茶又亂咁走，係啦，好過喺屋企宅在家啦，好悶啊，咁就希望下一次
可以多啲嘅話題同大家傾下啦。咁我成日都喺啲片嗰度講，哇，好靚啊，好 OK 啊，係啊，因為喺香港冇咁多好 OK 嘅地方啊，所以咧台灣嘅景色係真係好靚嘅。咁咁可能又係因為我自己嘅心態啦，永遠都覺得我睇嘅嘢，如果你都持住一個好欣賞、好讚美嘅心態去睇，其實呢個世界係好好嘅。固然啦，每個人都會有自己唔如意嘅時候，咁但係咧，我自己會覺得所有嘢都係你自己點樣諗嘅啫。就正如我有陣時會同啲朋友傾偈嘅時候，佢哋好唔開心，咁會同我講點解我睇件事同人哋睇件事唔一樣？其實大家睇嘅嘢都一樣，好似一個樽咁，你喺呢邊睇就會睇到呢邊，但係我喺對面睇同一個樽就會係另外一面咯。咁所以其實大家都可以放鬆啲，開心啲啦。我知道而家嘅大氣候啦，全個世界嘅經濟都唔係好嘅，咁大家都可能冇以前咁開心啦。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開開心心，有時間就多啲出去行下啦，唞下氣啦。因為香港人咧都實在係太過繃緊啊，係啊，咁所以但係香港人都適應力好強嘅，咁所以大家都要加油啦。咁我喺呢邊都會加油啦。咁盡量可以多啲同大家傾下正面啲，點樣去開心啲咁行落去啦。誒係咯，我哋呢啲都一把年紀啊，係咪？咁開開心心有一日，唔開心都係一日。咁所以好感恩我側邊有好多好多嘅朋友，包括香港嘅朋友啦，真係幾十年嘅朋友都好多個。咁佢哋個個都好關心我啦，知道我過咗嚟，咁都成日過嚟探我啊。所以我呢度咧係變咗民宿咁啊！我呢個月洗床單啊，洗到即係洗機都爛啊！真係係咁換床單，係啊，咁但係好開心嘅。屋企熱鬧咗啦，就唔使我成日淨係對住阿魚生啊，有啲乏味咁啊，真係係咪啊？咁啊多啲過嚟揾我啊，咁啊好歡迎啊，唔好諗住話嚟打攪我啊。大家都開開心心咁啊過咗個假期，咁啊希望大家都繼續開開心心啦。咁啊下一次再同大家傾下偈啦。咁啊我最親愛嘅香港朋友，快啲過嚟揾我啦！不過咧，最好就唔好夏天啦，夏天太熱，真係冇辦法可以去到好多地方。係啦，咁啊，如果過嚟嘅話咧，最好就揀啲秋涼啲啊，10月打後啊，咁就舒服啲啦，可以去多啲地方啊，就唔使曬到縮一燒啦，搞到我爛面啊，係啦，咁啊，咁好啦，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